大家好，我係媽媽 Susan。今日咧，我將會同大家分享一味咧，就係我細個嗰陣時候咧，我爸爸咧時時都帶我去食嘅。呢味咧就係豉汁排骨粉。咁咧，佢個味道咧真係好嘢味。由細個到依家，我都好懷念呢種味道。咁樣咧，而且咧煮個方法咧就非常之簡單容易。尤其是我哋喺加拿大多倫多，每個人都趕住返工放工，其實好攰，都唔想花心思去諗嘢。如果你煲咗呢一煲豉汁排骨粉咧，你可以由朝早食到夜晚都 OK， 冇問題嘅，因為百吃不厭嘅。咁我依家講俾大家聽先咧，就係呢個豉汁排骨粉咧，你哋去超市度買呢個李錦記蠔油，同埋呢個李錦記嘅蒜蓉豆豉醬。咁樣咧，你可以整到一煲咧好美味嘅豉汁排骨啦。OK， 依家咧我首先同大家講咧係首先調味呢個排骨先。依家咧呢度個排骨咧就有3磅嘅。咁啊，首先咧啲排骨咧我就已經洗乾淨，出咗水先，因為佢有啲雜質啊嘛。咁啊洗乾淨，出咗水我洗乾淨。咁啊，然後咧我就依家俾調味落去啦。OK， 咁啊首先咧我哋要俾1啡嘅鹽。2湯羹嘅糖落去，生抽咧就1湯匙，咁啊跟住老抽，我哋一定要俾老抽嘅，咁佢嗰啲排骨咧先有顏色。如果唔係你煮出嚟咧個排骨咧白晒唔好睇嘅。咁我哋就俾1湯匙嘅老抽落去，李錦記蠔油，咁我哋俾2湯匙落去，跟住咧記得仲要俾紹興酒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啲排骨咧就唔會嚟肉噶啦。俾1湯羹落去，我哋咧就可以咁樣攪勻晒佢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醃咗啲排骨啲味先，因為佢始終咧你都係醃佢，俾佢啲味入下一陣間，我哋先，然後切啲配菜，咁跟住嚟煮落去啦，咁就好啱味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俾啲生粉水落去，俾啲排骨等佢嘅滑啲，就俾1啡生粉。就2啡水。依家啲排骨咧已經醃咗味道啦。蒜頭3粒，乾葱咧就2粒。咁啊呢度一嚿薑咧，我諗住切係呢個薑米嘅，一陣低埋落去炒啲排骨。咁啊洋葱有1個，紅蘿蔔呢度3條，差唔多約有2磅重啦。咁呢紅蘿蔔咧，我哋滾過嚟切佢。OK， 依家我哋開始就煮個排骨啦。OK， 我哋首先開個火先，就因為為咗方便咧，我哋唔需要攞鑊炒噶啦。你攞呢個煲咧，嚟到就爆啲排骨，跟住攞嚟煲埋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依家首先咧就我哋興咗個煲熱啦，咁我哋俾1湯羹油落去，然後咧我哋擠啲薑米落去，爆香佢先。咁啊，跟住俾呢個乾葱。爆香咗啦，咁啊跟住倒啲排骨落去，跟住我哋俾啲蒜蓉豆豉醬落去，俾1湯半羹落去炒佢，仲有啲蒜蓉加埋落去，咁啊俾佢香啲。雖然咧佢呢個蒜蓉豆豉醬係有蒜蓉。不過始終都唔夠係有啲嘅新鮮蒜頭嘅味道香啲嘅特別。咁我哋再兜一兜佢先，兜一兜到咧，你覺得佢好香啊！好香嘅喎。咁我哋跟住咧就倒呢罐雞湯落去啦，就係900毫升嘅。咁啊跟住開返猛啲個火，俾佢滾起。依家我哋冚蓋，俾佢滾起，咁然後我哋再加啲清水落去嘅。但係咧，當你加水嗰陣時候咧，你唔好加凍水喎，你一定要加啲滾水嘅。我中意攪翻乾淨佢啦。你倒啲滾水落去嗰陣時候 ，OK。咁等陣間啦，佢呢煲排骨滾起嗰陣時候咧，咁我哋然後再加埋呢啲水落去，俾到佢咧過咗啲排骨，咁就 OK 嘅啦。佢再一次滾起嗰陣時咧，咁我然後先放埋啲洋葱、紅蘿蔔落去。依家佢再滾起啦 ，OK。咁我哋跟住咧撥咗佢啲雜啲泡沫去啦。咁啊放啲洋葱落去，咁啊跟住放埋啲紅蘿蔔。
如果佢再滾起咧，咁我哋收細個火嚟到，俾佢一路滾20分鐘。個豉汁排骨咧就已經喺度煲緊啦。咁喺呢段時間咧，咁我先浸咗呢啲係越南河粉。咁我哋首先攞暖水浸咗個河粉先。咁我哋食河粉咧，咁梗係要有啲菜底面咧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切咗啲葱花先。咁呢啲葱白咧就好多人都好中意食個葱倒嘅。你6碗粉咧，你擺喺上邊咧，零舍好味嘅。最好咧就係我哋買啲韭菜啦，攞啲韭菜嚟食咧，真係好味㗎。咁你攞呢個油菜都得嘅。如果你攞韭菜咧，比較特別啲啦，同埋個味道都唔同啲嘅。呢度有啲芽菜啦、葱花啦、葱倒啦 ，OK， 仲有辣椒。我哋食乜嘢都係咧，都好中意食辣椒，無辣不歡嘅。啲芽菜啊、韭菜啊，係一陣間我哋6碗粉嗰陣時候低上面嘅。依家咧我哋睇下煲排骨，腍味啦。嗱，煲起咗咧，咁我哋用筷子篤一篤佢睇，腍晒啦 ，OK。跟住我哋咧就打翻個生粉芡落去，生粉水就俾2啡生粉，2湯羹清水落去，然後咧我哋再俾啲蠔油落去添，俾1湯蠔油。你一路倒落去就我哋係一路咁樣攪佢啦。你要打翻個芡落去，即係當你撈個粉嚟食咧，特別滑啲嘅。呢邊呢個排骨咧，我哋就已經煲好咗啦。跟住隔離嗰個煲咧，就係煲啲滾水喺處淥粉嘅啦。我喺度水滾，跟住又倒啲粉落去啦，係咪？咁你淥佢嗰啲粉軟身咧，咁就好似 OK 得㗎。咁樣咧，有啲人咧就中意食熟芽菜嘅，你唔需要淥佢咁耐㗎，你過一個滾水咁就得㗎啦。煮好晒啦 ，OK。睇下幾靚，咁我哋食咧最好咧就俾啲新鮮辣椒落去，夠香夠刺激，好過你俾辣椒蓉。辣椒蓉都 OK 嘅，不過冇呢個新鮮辣椒咁好食。豉汁排骨粉完成咗啦，如果你哋睇見中意嘅話，唔該俾個 like 下啦。OK，拜拜。